470幾隻3房1廳加廚房衛生間，全屋家私訂製需要幾錢？等我話你知。今日分享嘅案例係深水埗九龍僑輝大廈嘅屋苑，一入門睇到係咪好整潔呢？呢個就係滿牆組合櫃嘅優點啦。滿牆組合櫃係餐邊櫃加電視櫃加嵌入式冰箱組成嘅，儲物空間大，雜物都可以放入櫃入邊。關上櫃門就十分整潔乾淨，但係要注意一點，櫃門要冇拉手先有呢個效果啊！嚟到仔仔房呢邊，房間做咗一個油壓床同書台加組合衣櫃，有充足嘅收納空間。書台呢邊可以溫書，隔籬嘅展示櫃可以擺放仔仔中意嘅 figure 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呢，油壓床同到頂衣櫃可以放衫褲同埋換季床褥。呢個翻蓋式嘅梳妝台打開可以化妝啦，平時唔用嘅時候關埋就係一個床頭櫃。成間房嘅功能都好齊全噶。又到囡囡房呢邊啦，囡囡房同仔仔房係差唔多嘅，油壓床放雜物同換季床褥，書台用嚟溫書，組合衣櫃放衫褲同埋裝飾品，床尾有一個承重柱，隔籬嘅空間我哋都冇浪費噶。跟住嚟到廚房呢邊啦，我哋做咗一個 L 型嘅櫃台，下邊都預留咗一個空間擺大眼雞，上邊就係吊櫃，咁樣睇落嚟儲物空間都唔細喎。最後嚟到浴室，做咗一個浴室櫃啦。咁呢間房用咗幾錢呢？9萬蚊咋，係咪好抵呢？如果你都需要做家私，搵我哋維爾立啦。